太過都係咁樣。寫住露天風呂嘅喎。行錯路啊！唉。Hello， 我係小榛子，啱啱到中部國際機場，而家已經係晏晝嘅4點鐘，但係我哋飛機上高係未食過任何嘢嘅，咁所以而家要買啲嘢食先。行去搭鐵路出名古屋市啦，呢個機場真係行好遠先至會去到個鐵路站咯。每次嚟到日本唔知食咩好嘅時候，我就會喺 Lawson 或者其他便利店買一個飯團食。喺車上面食呢個最方便嘅啦。嚟到酒店 check in 先啦。呢個係酒店嘅大堂嚟嘅，但係佢係喺大廈嘅8樓。咁但係佢嘅酒店大堂呢，其實都幾靚嘅，同埋佢係會有浴場喺裏面啦。唔好處就係我覺得佢只係得一部 lift 來往大堂同地下，就有啲少咯。喺大堂度有好多呢一種個人用品拎嘅，咁有漱口水啦、洗面揀啊、lotion 都係啲比較靚嘅牌子啊 ，Capri 啊或者係 Pola 嚟嘅，仲可以揀枕頭添。上到房間啦，我哋預備開箱嗰間房啦。今次嘅旅程呢，我哋3個人嚟，咁有好多時候我會自己一個人一間房啦，咁今日都係啦，我係自己一個人間房嘅。咦，都幾大喎！呢個係廁所。咦？點解得沖涼呢個位置嘅？咦？分開嘅喎，原來。你開燈先。燈係呢個。個沖涼位。跟住廁所就應該係呢一個啦。喺張床隔離係廁所，然後隔離係洗手盆。床對面係電視機。呢個應該係啲霧化或者淨化器嚟嘅，跟住夾萬啦、雪櫃啦。好，呢個櫃桶就有茶杯同埋啲茶粉嚟嘅，應該係。咁啊，馬扎擺行李，冇啦。呢個係我嘅單人房。跟住我哋即刻去咗食晚餐啦。呢個又係我喺小紅書度揾到好出名，你只要打名古屋，佢一定會推介嘅餐廳嚟嘅。咁我哋食呢個蟹嘅放題，但係呢頭先睇到價錢呢，我覺得食帝王蟹呢，其實嗰個係唔係幾抵嘅，因為每一個人嘅價錢呢都差不多去到港紙800幾蚊，但係其實喺香港食嘅話，一隻帝王蟹可能都係千零蚊，咁所以你越多人一齊嚟食呢，就越唔抵嘅。要操做咩啊？例如呢，佢只能夠放題時間食100分鐘啦。咁頭一 round 呢，佢就會先上一轉蟹俾你食先嘅。咁你食完之後呢，先至 order 第二 round。但係喺你食完前嘅30分鐘已經 last order 啦。咁即係話其實你都唔係可以額外再叫多幾多次嘅啫。咁呢一轉呢，我哋其實都係額外點咗2次蟹食嘅啫。我哋揀咗食中間嗰個套餐，一隻大隻啲嘅松本蟹，成隻蟹都 OK 嘅，食落去都甜嘅，咁但係就有個別咯，有一批就比較好食啲，有一批呢個蟹身呢就冇乜味嘅，咁但係蟹腳都係甜嘅。咁限時放題呢，我哋就冇嗌其他啲咩食啦，主要都係食蟹啦。揾個飯。初初食佢，我拆得佢有啲慢，後來我拆得佢好快㗎啦。
旁邊有一個人仲喺度擦緊蟹腳，整緊呢個蟹蓋飯，俾大家睇下呢個製成品，係咪好似喺出邊叫嘅咁呢？跟住仲嗌咗呢個章魚小丸子，但係我發覺我食唔到佢有章魚嘅。返去嘅時候呢，喺便利店度買咗呢個法式焦糖燉蛋食。阿媽都唔認得喎。我俾咗相你睇嘅。要幾耐？啊，可以係面頭嗰陣嘢硬啫。面頭我 OK 啦。可以接受。哇，下低嗰個嘢溶咗啦，我想講。Hello， 嚟到名古屋嘅第二日。今朝我哋7點幾出咗門口，然後喺酒店樓下地下街嗰度揀咗一間普通嘅 cafe 去食早餐，幾百yen一個嗰啲咧。即係個餸係幾多啊？700幾啊？700yen，跟住再加杯咖啡，就500yen。哦，即係平50yen。差唔多啦，酒店早餐就呢個價錢，咁我寧願食呢個。我食呢個餐啊，550yen嘅啫，咁就係一件多士加隻烚蛋，然後加多一杯咖啡。食完早餐呢，我哋就去咗搭 JR 去下呂浸溫泉啦。嚟到下呂嘅 JR 站，呢個站比較細嘅。呢個下呂市觀光綜合觀光案內所，咦，好似好細間咁嘅。其實呢度小鎮嚟嘅。啊，係咩？我哋要入嚟呢度。係啊，要去我哋。點解你哋唔行嘅？我又唔識問。你影相都得。啊。咦，係咪就係揾呢啲啊？我哋。係咪啊？類似咯。你唔使浸3間嘅。我唔要浸3間，我浸1間就夠啦。係咯。即呢幾間就可以啦。係啊，即呢啲嘛 day， 即係咪？日啊嘛。係咯。On public baths。係咯。嗱，呢個就露天啊，你可以試露天。哦，可以啊，露天咯。今日禮拜幾？今日禮拜6係咪？係啦。佢想睇下休館。哦，休館。好犀利，再有啲貢獻。點解唔休館？係咯，咁啊。好叻啊你！揾個地圖先。跟住而家我哋嚟到下呂溫泉，咁就去浸溫泉先啦。我經過呢個英嘅溫泉酒店，應該喺旁邊就到啦。嗰個公共嘅浴池，我哋要去呢個露天風呂。佢呢個地圖係啊，比例唔啱啊！一睇落去咧，好似好快到咧，喺嗰個酒店隔離就係，但係其實唔係咯。係㗎，誒買邊，我聽到有車聲。細一條單程路仔，殘兩邊。係喎，執咗咯喎，佢應該曾經風光過。誒，呢度寫住露天風呂，應該就係啦。未浸溫泉就已經可以出汗。哎呀，應該係呢一個位就係啦。呢個露天風呂嘅地方，就係俾遊客咧就咁嚟 day trip， 跟住又可以浸下溫泉，就唔使 book 啲旅館咁樣。咦？但係點解係咪真係㗎？我估係呢度咯，寫住露天風呂嘅喎。誒，應該係呢一度啦，係嘛？咩2加2喺邊度啊？佢話新係秀富喺2樓。秀富喺2樓，可以真係。河邊應該係風景，就係露天喺河邊。Hello。趁佢俾緊錢，我哋就睇下酒店大堂係點嘅樣先啦。咁啊，右手邊呢就係入去浸溫泉嘅更衣室啦，左邊呢就有2部機，一部機係賣門票，另一部機係賣毛巾嘅。咁就有個鞋架啦，右邊就係有一部牛奶機，
上一層呢，仲有一個休息室呢，係有2部嘢飲機，有嘢飲埋嘅。浸完溫泉可以嚟呢度買支奶飲，日本嘅傳統。出咗嚟啦，冇啦 ，sorry，好靚。係啊，你可以點去拎啊？拉佢落係啦。你可以試飲嘅。好嘢。跟住係幾多號啊？6號啊，嗬。6號咯，係咯，你係咁咯，跟住你影嘅，你要影嘅。影緊咯。你想咯，你想做你嘅嘢，夠鐘啦，仲有3個鐘。會咁樣？係佢啦，你試下飲下，好細粒啊！有邊個個樣喎？有阿 Vicky， 唔係阿邊個？阿當勞個條女 Daisy 係咪叫 ？Daisy 唔知啊，你試飲下。每次嚟日本都要飲嘅嘢飲。冇啊。跟住我哋決定要去揾一間飛糖牛肉食。其實咧，溫泉街咧有好多間都食呢個飛糖牛肉嘅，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嚟呢度揾嘢食嘅話咧，係可以慢慢揀，唔需要咁急。我哋係因為啱啱浸完溫泉，然後又正值中午飯時間，跟住就好心急咁樣，見到有就即刻入去啦。我覺得好少牛咯，得4嚿啊。頭先嗰個。後邊嗰個唔係呢個睇你60，呢個150啊嘛。唔係呢個價錢150，你呢個係呢個90咯。係同埋單品3000，我呢個3800，即係呢個3500，呢扎就3800啫。哦咁樣啊？咁佢咁嘅。後邊咧？呢個就係呢個 set 咯，係咪啊？有飯有面喎，咁啊好抵呢個。幾開門？咦？咁家庭 feel 嘅。好複雜啊！呢件事。哇！有個坑我可以坐落去。我想講一樣嘢咧，我今日好白痴咁，我帶咗呢個相機出嚟啦。然後咧，我唔記得帶佢去後備電視出嚟。隻紙唔會黐㗎嘛？唔知喎。下邊有菜㗎喎，有茄子。喂，冇油嘅。佢靠呢啲出油啊，但係。嚇？佢係靠。咁佢下低仲係菜，咁有排都未到呢個嘢出油。所以出油嘅，一聽到喳喳聲就係啲油出嚟。哦。我中意煎到嗰個牛。煎到佢出油啊！我係先去黐緊咁牛，所以佢俾兩碗嘢你食住碗麵先。嗰塊咩嚟㗎？樹葉嚟㗎。嚇？有一塊呢塊係咪樹葉嚟㗎？呢塊嘢，我覺得佢呢一塊嘢攞咗。你要唔要掹走呢塊嘢先？係掹走佢又。係真係樹葉嚟㗎喎。唔係食嘅嘢嚟㗎喎。哇！好，真係佢攞啊！佢後邊窿咗。咁你呢個好似好玩啲喎，有啲嘢操作下。係啊。我原嚟都係做啲咁嘅傻事咯，冇理由唔做傻事咯。呢個係我叫嘅單品牛肉飯。我嗌嗰個咧係150g，如果大家嚟食嘅話咧，可以唔需要嗌咁多，因為係食唔晒嘅。同我喺香港食燒肉拉嗰個份量真係爭好遠。係啦，我揾下嗰個飯喺邊度咧？真係有飯咩？飯咧？嚇 ？Where is the rice？ 咦係喎，點解你冇飯嘅？咩啊？喂，最大一餅咁樣，你知嗎？最底。你直接揭起啲菜。揭起啲菜。我想有，我其實好想葱到幫佢炒。喂，可唔可以幫我攞走啲葱？如果你食葱嘅話。哦，我見到啦。唔係，會唔會咁？我覺得有多啲喎。啲牛多啲，飯少啲。咪啱咯。係咯，如果你個煮飯300円就成個定食，又有麵又有。但係好似多得。但係好多啊嘛，我覺得。呢碗飯定還是得一碗飯？都係。你都係一碗飯，呢度都有一碗飯啦，你睇下。
望落去啲皮有我少啫。哋啱去嗰度食布甸咯，如果咁真係遇到。OK。佢成日介紹話呢度有布甸㗎。好驚我喺度喊。哇！呢個揸唔揸得正？怕唔怕？我可以攞去你嗰度辣兩下係嘛？你中意啫，如果你怕生都得㗎。但係人哋食牛唔係㗎，就係咁食嘅咩？係人哋就咁食，但係你怕生嘅話先係嘅。你唔怕生嘅咪照食。我唔知我怕唔怕，我試下。呢個係食呢個雞蛋布甸嘅，其實超多人排隊咯。佢哋決定要排隊？你哋電話係呢一間喎，咩 Butter 呢一間啊嘛？喺呢個溫泉街度呢，係有好多呢類型嘅鋪頭嘅，其實不外乎都係買啲餅啊呢啲嘅手信鋪嚟嘅啫。不過都幾得意嘅，如果離開嘅話呢，確實就真係可以嚟行下嘅。作為一個 day trip 嚟講呢，其實都幾好消磨時間嘅。我哋嚟到呢間有少少宮崎駿嘢賣嘅地方，佢仲有一個龍貓嘅場景俾大家做一個打卡點影相嘅。咁呢啲係宅急便嘅周邊啦。哇！呢個嘢俾人摸到好痕。跟住去揾咗 IG 上高好 hit 嘅雞蛋布甸去食啦。佢門口呢，其實有好多鋪頭門口都係有個地方俾你浸腳嘅。我哋見到呢間鋪頭嘅門口呢，好多人浸住腳咁樣食雞蛋布甸嘅。大丈夫？痛くなかった？泣かんかったね、偉い偉い。痛くなかった足、大丈夫？血出てない。まあ、破けてなんか大丈夫だわ。強いね、肉。ねえ。哦，咁樣嘅，哇！成個垃圾鏟咁。我不係一啖。跟住我哋決定去下呂溫泉嘅合掌村睇一睇，但係條路真係好斜，唔怪之得旅遊中心嗰個人叫我哋搭旅遊巴啦。哎呀，終於行到呢條斜路，真係行到未死咁嘅狀態。行錯路啊！唉，各位唔好相信 Google。頭先我哋行咗右邊，其實應該行左邊先啱。我哋應該要行左邊上去。但係我哋應該會 miss 咗3點個彎車。吓？咁我哋走啦要。但係你已經嚟到呢度，我哋介唔介意？但係我唔想 miss 喎。咁你揀？咁啊，咁就算啦。但係影唔到點個班。冇啦，我想坐指定席啊。由佢啦，你哋記住行右邊，唔好行記住行左邊，唔好行右邊。啊，好攰啊！外國嘅朋友都落翻落嚟啦。而家大家要5點嗰班，4點3嗰班車。算吧啦。1個鐘之後啦。算吧啦。你揾啲想法，我中立。算吧啦。你咧？幫佢食 crepe，幫佢食 crepe 啊！當我哋當行山，冇錯。我哋當行山。我係行咗一個少少嘅山。望呢個下女都唔錯。仲諗住有1個鐘頭嘅空檔，我哋走嚟合掌村，唔得。3點23分。啊！我哋而家行翻落去 JR 站，好攰。睇下有咩飲？英文嚟㗎嗬。唉。呢個 music cafe 裏邊係播啲黑膠碟㗎，其實幾舒服。不過我哋趕時間，所以就買走。如果有時間喺度坐下，應該幾舒服。不過佢冇冷氣，有啲熱咯。唔知佢夜晚會唔會變小酒吧呢？見佢後邊咁多酒樽喺度，就係食呢一間啦，係嘛？就係食呢個 pancake。可以。好，平去。好，走。本應該食晚餐㗎啦，但係最後我哋揀咗食呢個 pancake，咁就將佢當做晚餐啦。然後夜晚翻去求其再食啲宵夜就算數啦。我揀咗呢個秋季特選，佢本身應該都有一個係正常版嘅 pancake，呢個係秋季嘅
特別版。然後佢呢度好特別嘅，佢係要你揀飲咩茶，然後先至可以加嗰個嘢食嘅。Thank you。你有拎剩一。音は真係得嘅。即係切下先，好禮拜。要影相嘅影相。所以呢個嘢究竟係一個咩嚟？muffin咁嘅東西咯。佢係muffin咩？我覺得有啲似嗰啲咩鬆餅啊。係咯，嗰類嘢鬆餅咯。咁佢叫你切開中間，跟住搽 jam 嗰啲咯。哦，咦？呢個係雪糕嚟嘅喎。哇哦！呢個係咩？嗰個咧？我仲以為係自己淋嘅添。佢驚你淋得到。呢個就係糖。一樣即係你想加嘅。哦，thank you。呢卡嘢係咩嚟嘅咧？牛油哦。OK，我唔食牛油。你喺呢度，安安地睡喺呢度。誒，呢個係 cream。呢個雪糕。哇，好厚，都係一嚿咁嘅嘢。哇，好濕啊！裏邊有啲似 muffin 嗰個組織，英式鬆餅嘅嗰個組織。試一解先。今日嘅行程嚟到呢一度，走之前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